呢部 CLS 53，佢用嘅副引擎咧係一副直六，同我早前喺香港試嗰個 S58係一樣嘅，即係一樣有 turbo 緊㗎啦，仲有個電嘅 compressor， 有48瓦電啦，有 EQ boost 嘅系統啦，435匹，數字上唔算差嘅。但係我嚟到巴塞隆拿試呢部車嘅時候，再睇多少少資料嘅時候咧，發覺呢架車嘅輸出咧，同我喺香港試嘅 S58咧係居然一模一樣嘅。咁我有少少失望啦，我覺得既然叫得 AMG， 就好應該再多啲嘢嘅。雖然話 S500嘅引擎係同呢副 CLS 53係一樣，不過喺嗰個電力輔助個反應上邊咧，呢一副 CLS 個效果係比500係仲明顯啲嘅。可能因為 CLS 真係比較輕少少，喺個電力嗰個出現嘅時候，即係我 X 22匹啦又好，嗰個電嘅 compressor 個介入又好，佢嗰個效果係明顯過 S500少少嘅。即係我喺香港試 S500嘅時候，我都要反覆咁試一試個 point 喺邊度咧。咁呢個係明顯啲嘅，即係換言之，你好悠閒咁樣揸緊嘅時候，我突然間加重啲油，佢嘅九速波箱都未喐，就已經有力出㗎啦。咁以一部 CLS 嘅重量嚟講，其實要做到有即時嗰種反應咧，都唔係咁容易嘅。如果唔靠波箱嘅話，咁但係佢係有嘅。咁所以呢一個反應咧，係我覺得，你會更加有嗰種感染力。咁喺巴塞隆拿附近嗰啲山路試咗一段幾長嘅路嘅，咁真係高速揸起上嚟嘅時候咧，特別喺山路咧，佢成個氣氛你完全幻想唔到佢同架 S500係有關係嘅，因為成副引擎嗰個聲咧係大好多嘅，同埋係真係似翻 AMG 嗰啲 row 聲，咁我係幾中意。呢套四驅咧喺 CLS 53裏邊咧係零零舍舍唔同嘅。普通嘅CLS 450其實佢就係用緊一套前後動力比例係恒定嘅，所以你見到咧佢嘅 4MATIC 係冇個 plus 字嘅，而呢個 CLS 53咧係有 plus 呢個字嘅，即係換言之，佢係理論上可以去晒個車尾嘅啲動力，淨係去晒後轆嘅。咁當然我哋唔喺賽道試，我哋未必試得到啦。咁但係喺一啲扭軚角度大嘅時候咧，你一篤油落去咧，你感覺到個車尾係明顯係個力量係大過頭轆好多，你覺得基本上係似一個後驅車嘅。呢款第三代嘅 CLS 喺電油引擎，除咗 AMG 嘅53之外，其實仲有呢副就係450。佢同53其實個成個結構好相近嘅 engine， 不過佢就冇咗個電嘅 compressor， 其他嗰啲EQ boost 啊、48瓦電啊都有齊晒嘅。450揸起上嚟，當然冇53嗰啲起冚冚好扯嗰種感覺啦。但係如果喺 comfort 喺 sport 之間，其實佢又唔係同個53相差好遠。特別係偏低轉嘅時候，嗰個扭力其實我覺得佢同架53係好接近嘅。咁去到真係高轉嘅時候，53會再喺最尾嗰5000零轉嗰時再爆多一爆。咁當然53又唔係單純淨係爆一爆嘅，因為佢成個駕駛氣氛都唔一樣嘅。咁呢架咧係反而係斯文啲啊，但係數字上佢同53喺扭力其實係爭20個牛頓米，其實即係5% 都冇嘅。咁大馬力就真係差幾遠嘅。咁我就咁揸起上嚟，我覺得如果平時用咧，呢副450已經相當令你覺得好夠用同好夠力嘅。
試咗2部嘅新嘅 CLS 53同呢部450，咁呢副直六引擎我就真係相當中意，特別喺佢低中轉嘅扭力，我覺得非常之好。咁解答翻幾個問題先。第一就係、有咗 CLS 53之後，會唔會冇 CLS 63，冇CLS 43咧？我都問過廠啊，全部都唔夾。咁大家都會預想到嘅，即係佢有部叫 AMG GT 之後，其實一定會擠63引擎落去。咁會唔會 CLS 就冇咗？咁我自己私人估計係會好大機會嘅。但係53本身咧，其實 OK 嘅，即係佢唔係嗰種流晒口水、咬牙切齒嗰種 AMG 嚟嘅，但係佢都係 AMG 嚟嘅。加咗個電 compressor 之後，個效果係更加好嘅。咁當然講翻呢一部450嘅直六引擎，點解會有咁多電嘅系統？我哋都問過廠，咁佢話佢其實個目的唔係真係為咗令架車變咗一部電車嘅，不過佢哋想將啲車咧盡量電氣化，盡量 maximize 個 efficiency 同嗰個 power。咁電係其中一個可以幫到佢哋解決嘅嘢。咁所以佢哋嗰嚿鋰電咧，其實唔係好大嚿嘅。咁細嚿好似有一嚿水電咁樣。咁我亦都問咗佢，呢嚿鋰電其實你哋保養幾耐？大概10年到啦，即係嗰個壽命大概係10年到啦。其實都冇乜特別，普通嘅電池都係差唔多啦。其實，但係佢講得好清楚，佢唔係一部電車，佢係一部汽油車。要令到汽油更加低廢氣、更加好嘅油耗、更加好嘅 power， 電係一個幾好嘅解決方法。而佢哋係真係做得到，無論套用喺53或者450。